呢啲係水冬芥，而呢一啲呢係芥菜心。呢兩種芥菜都好好食㗎，不過今日用嚟滾湯，所以我買咗呢啲芥菜心，再加上2塊豆腐同埋一啲鯇魚頭。先將啲芥菜心浸洗乾淨，用2片薑起鑊，煎香啲鯇魚頭，兩邊煎香之後灒少少燒酒，再撞入一啲滾水，先用大火煲佢5分鐘。嚟睇下，好快就變成奶白色啦。然後加入切細粒咗嘅豆腐，再煲多佢5分鐘。鯇魚頭雖然冇大魚頭嘅嗰嚿魚韻，但係都好好食㗎，而且價錢又平好多。湯底煲好就可以將鯇魚頭同埋豆腐出鍋，跟住用鹽嚟到調味。你睇下湯上面幾多魚油，所以唔需要再放油啦。將啲芥菜心放入去，煮到啱自己嘅軟硬度就可以出鍋啦。就係咁簡簡單單就有魚有菜仲有湯添，又平又慳功夫，最適合大熱天時放工返屋企想飲啖湯嘅朋友㗎。